好耐冇親手揸住一個，唔好話 CD 啦，或者上面一個實體嘅聽音樂嘅 product， 攞住隻膠擺喺個唱盤，擺支針上去，那個感覺好久違。黑膠個無帶製作方法，其實佢個聲係比數碼版係更加 warm 啦，更加所以好玲瓏透得嘅啲聲，係好有人性。嘅聲，如果有揾黑膠或者有所謂對聲有講究啲人，其實佢大家都可能知道我講緊啲咩，就係嗰種嗰種人性化。所以我成日覺得啊，而家講到話 AI 可以取代人類去做音樂，其實唔得嘅，因為其實人點解要聽歌，人點解中意偶像、中意明星，其實佢就係渴望嗰個人性咯，係咯。你 AI 可以做到，所以好 perfect 啊。做到所以好完美無瑕疵，但係佢人性嗰個血肉係取代唔到。咁老實實，如果我都做到廿年，咁我覺得要淘汰已經淘汰咗，都要顧及一樣嘢就係、是、即自己練嘢都唔曬啦。即係對比起其他年輕歌手，原來其實出翻嚟我先發現咧，好多。啱啱前我譬如四五年出道，我就佢係未見過林明光，即係傳說中嘅林明光。即係當我哋第一次見到我咧，十個九個係驚嘅。點解咧？因為我有樣嘢，即係我啲唔講嘢咧，唔笑咧，我個樣好恐怖。咁啊，同埋個個都話林明光好驚你啊，你好似會起場。即係我唔係啊，冇冇嘢喎。其實我覺得我又好完全有身份感，甚至我覺得我想同啲俾我咁講，好似好老人家。我想同啲即係後生啲嘅合作，同埋中意同啲新一輩嘅溝通多啲。即係我覺得我自己都唔想我自己。你話同唔同胎，其實都有個心理準備㗎啦。究竟觀眾仲想唔想聽一個四廿幾歲或者過多幾年五廿歲嘅一個阿叔喺度唱歌？都係嗰個信念嘅，就係、是、只要你唔好脱節。或者你不要太過眷戀你以前的成功，或者太過眷戀以前一些、做到成功作品的方面，那就被淘汰的機會會低很多。如果你說個人的 concert， 其實出面有些想法的，但我也不想給太大力，自己覺得二十週年一定要開到歌。咁我成日覺得，點解你要慶祝二十週年？你唔慶祝廿一週年咧？你唔慶祝十九週年咧？咁所以如果有適合嘅場地、適合嘅合作夥伴，我會開嘅。但係你頭先講個作品先，其實唔好話呢段時間，其實好多年前其實已經有人叫我哇，幾時開個作品展啦？我係幾抗拒呢樣嘢，老老實實，我覺得作品展係一個創作人嘅墳墓。我好記得陳輝陽曾經做一個訪問講過話。哎、你我開作品展，你等我去到六七十歲先開，因為我知道開完我就收皮啦，咁樣樣咯，係 ，which 我係 agree 嘅，我覺得係啦，同埋唔知道我覺得你真係要有好多好有份量嘅作品先好開一個作品展，同埋你真係預咗你開個作品展，你真係你嘅事業嘅終結咯咁樣。我好相信我今年先四十五，咁我相信我五十几岁嘅时候会写到啲更加好嘅嘢，所以我未系太想开作品展。其实明呢首歌系2017年我写完已经俾咗林迪，嗰时我都唔知道自己几时出翻嚟，甚至乎嗰阵时系亦都唔知道自己出唔出到翻嚟。但我覺得純粹有一個動作自己想做，就覺得幫自己打氣啦。即係假設有一日我出得翻嚟，我都有一首好好嘅旋律，同埋仲要有一份臨時嘅歌詞旁親先啦，袋住喺度。咁其實嗰陣時其實已經好清晰啊，呢隻歌要用力。我揾你寫咧，就因為我覺得你可以駕馭到一個咁嘅歌名嘅啫。同埋我覺得可能因為大家都係過來人，咁佢明白嗰只被所謂的命運宿命逼到一個絕處，但你點都要是命不該絕的感覺，我覺得他一定會明白。同埋我覺得很多患過情緒病的人都少不免會聽過一些幾難聽的說話，因為很多人不明白情緒病是一樣什麼，很多人會覺得是、哦、
你自己你喜歡不開心啫，你自己攞嚟啫，你自己個性格決定你自己命運啫。你成日即係諗埋啲唔開心嘢，咁吸引力發生，你咪吸引到病翻嚟咯。即係我成日都講，喂，人哋傷風感冒，你唔會同人講，喂，你吸引力發生，吸個傷風感冒翻嚟，唔會。其實不停都會聽到好多呢啲説話，尤其是一啲你以為好 close 嘅朋友對住你咁講，或者喺你背後咁講，唔係傷心咁簡單，有少少覺得失望。咁啊，好笑喎！幾年前即係嗰陣時未好康復嘅時候，你同人哋講自身嘅狀況，其實好多人好多時候人哋都係反駁翻你，你自己諗多咗啫，你冇嘢，你自己認住。咁但係我覺得近呢一兩年，當我真係出得翻嚟啦，當我如即係好坦白地同大家分享翻我經歷過啲咩，或者我狀態點嘅時候，反而大家又聽，係咯，即係我覺得其實呢個社會係咪？你需要聽一啲康復咗人講嘢，但你都要需要真係去用心去聆聽翻一啲即係身處泥泞入邊嘅人嘅聲音。我覺得由兩年前出翻嚟生開始到而家，其實我覺得我都係用唔同方式去講緊多嘢。我覺得能力幫咁多年嚟，即係我出年出到20周年啦，聽翻以前啲作品，我覺得大部分時候都係我用我嘅作品幫我自己發聲。系啦，我覺得我創作嘅動機又比較自私，我就係純粹想攞咗我心入邊堆積咗嘅嘢或者情感。只不過我好彩，即係咁多年嚟都有我嘅歌迷或者中意我音樂嘅人覺得我講緊我自身嘅嘢係有共。咁但係始終我都覺得係㗎，即係我唔想話太單一咯，即係每一隻歌都好多嘢講咁。我覺得可能嚟緊落嚟，換味啲嘅嘢我都可能做多啲，譬如情侶台街啊、鬥啊咁樣。其實我都好中意做呢啲嘢，但始終我覺得有意無意，連都我覺得係驅使到我做音樂或者寫歌，都係因為我自己有啲嘢想講。我的而且確經歷緊我自己一個好難經歷嘅一個課題。咁當然啦，近呢幾年大家都經歷緊各自一啲唔係容易嘅課題。咁可能因為我自己經歷過一啲都幾難走嘅路，甚至我經歷過一啲我覺得自己都未必翻到身嘅路。咁我覺得我對而家呢一個社會或者連而家呢一個時間生存嘅人，我覺得可能我多想問同理心。我明白大家嗰個失敗個位喺邊度，咁所以變咗可能我就係呢一對個係喺一個我自身唔係好好嘅時間孕育出嚟，咁擺翻喺一個而家。大家都好艱難嘅時候，咁可能大家就有個共鳴喺入邊。譬如同一啲喺大唱片公司嘅 artist 咧，的而且確有啲歌詞上嘅敏感位啦，即係其實自己要知道。有陣時你都唔 realize 其實某啲字源度啊唔捨得噶啦，今次咁啦，係好無厘頭嘅喎，即係佢單獨啦。譬如我舉一個例子，其實可唔可以舉例咧？都係冇舉啦。咁總之有好多字你會嚇呢兩個字唔用得㗎啦，你會係拗頭嘅喎。但係我又覺得好在而家互聯網網上嘅世界都好發達，其實好多時候你可以照表達你想表達嘅嘢。咁只不過可能某啲傳統媒體佢可能未必可以有嗰個活道可以傳播到某啲嘢。暫時我覺得創作的自由都仲有嘅，只不過你個發表嗰個渠道係邊度咧，咁就要視乎你嘅作品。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記得撳埋個鐘仔啊！